大家好，又係我齊阿哥啦，歡迎大家嚟到港產會館。大家睇翻昨日香港嘅情況呢，確實係令人人心惶惶啊！因為面對住喺巴士上邊呢，喺地鐵站裏邊呢，喺月台上邊呢，甚至乎喺便利店裏邊啦，或者喺彌敦道行下街啦，都有人突然間倒下噶。今次呢隻病毒非常之智能啊，因為佢能夠呃到大家嘅免疫系統。甚至乎冇乜病徵之下呢，其實呢就已經令到你個肺纖維化，已經白晒噶啦。咁失驚無神，如果你動作大少少嘅話呢，個肺負擔唔到呢，就突然間就累低噶啦。所以齊阿哥呼籲大家呢，冇乜必要就唔好出街啦，因為你冇病啫，你唔知你身邊嗰個有冇病啊嘛。失驚無神，你隔離嗰個累低咗呢，唔單止佢要送入醫院。而係成架巴士或者成卡車所有人呢，都可能捉咗去俾人隔離嘅。我下次見你嗰陣就可能呢，大家就去咗麥理浩夫人度假村或者鯉魚門公園噶咯。喺昨日星期日呢，建制派就發動好多人馬四周圍去鬧啲醫護啦，又話佢哋係黑戶啦，又圍醫院啦。咁其實呢，搞咁多嘢就多餘嘅，因為今日睇到咁嘅場面呢，大家見到突然間累低嘅人呢。我問大家，你仲想唔想去示威？你仲想唔想去遊行啊？老實講，好多人都唔想啦。就算聽日開始1連5日醫護要罷工，就唔等於大家要結集埋一齊呢。大家呢整個誓師大會嘅喎。而家唔係以前啦，而家係非常時期。咁罷工嘅嘢，你咪留低屋企咪搞掂咯。咁大家喺網絡裏邊傾下偈。最緊要呢就逼到政府採取行動啫。咁若果政府肯封關嘅話，咪大家好地地翻工咯。若然政府執迷不悟，係都唔肯封關嘅話呢，咁唯有繼續喺屋企病假啦，又或者喺屋企繼續休息，上下網睇下 Facebook，上下 YouTube。再唔係近期仲有好多美劇未睇嘅，咪趁呢5日時間裏邊一次過煲晒啲劇去咯，係嘛？煲完劇再作打算，究竟有冇第二階段嘅行動啦？咁雖然呢，喺市面上而家就有好多人牙刷刷嘅，有啲就私家醫生就話過嚟醫院幫手要爭取表現，話俾西環聽呢，佢哋係建制派噶嘛。咁另外呢，有啲老人家又話自己係醫護，打過沙士一場仗嘅，咁又話會落嚟幫手接下電話、寫下筆記嗰啲呢。我相信呢，聽日都唔會點落嚟噶啦。原因呢，今日大家見到個情況呢，確實係觸目驚心嘅。因為若果抵唔住頸係要出嚟威威，咁但係呢，你又唔知隔離嗰個人有冇病毒，過咗俾你之後，可能好短時間之後呢，你突然間就碌咗喺地下，咁你就一命嗚呼。所以最正確嘅做法呢，無論醫護也好，你班建制派出嚟搞震嘅也好，又或者勇武抗爭嘅手足都好，我相信未來呢5-6日呢，大家都係匿埋屋企，唔好出嚟啦。因為睇翻琴日喺街邊累低嘅人呢，首先為數唔少啦，而且亦都發現呢，佢哋應該一直都係被感染而自己未知嘅。因為呢，而家呢隻病菌令到大家冇乜太多嘅病徵，所以當佢一突然間支持唔到呢，就累低啦。只不過仲有幾多類似嘅情況，有幾多類似嘅病患者呢？大家根本上呢，就心中冇數嘅。即係話，就算今日你而家封關一樣係改變唔到個事實噶啦。個事實就係過去呢段日子有好多人翻咗上大陸，而家佢哋呢，亦都感染咗呢隻病毒。亦都翻咗嚟香港，佢哋好可能亦都係永久居民，好可能亦都係持有單程證攞緊臨時身份證。佢哋未必係遊客而且咧好可能喺香港工作緊亦都喺香港生活嘅。呢班人呢，佢哋會陸續喺香港病發，而且突然間累低咁即係話喺街邊遊走嘅人呢，每一個都相當危險，因為呢啲病患者其實為數不少，只不過佢屋企人唔知。佢自己都可能唔知而你更加唔知。只要你行出街呢，就隨時會撞到佢哋，而亦都會惹上病毒㗎。可以講話呢，香港已經錯過咗最佳嘅封關時間㗎啦。換句話說呢，就算今日香港政府話即刻封關呢，亦都改變唔到太大嘅事實，就係已經有好多身上面帶有呢隻武漢肺炎病毒嘅人呢，已經進入咗香港㗎啦。而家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呢啲我哋琴日叫做阿 B 嘅人呢，等佢自己病發，然之後揾到佢哋出嚟，將佢哋隔離或者醫治。封關嘅好處呢，亦都係減少更加多嘅阿 B 進入香港，呢個亦都係相當之重要嘅。咁但係呢，大家要小心嘅係，
而家究竟有幾多阿 B 喺我哋身邊呢？我哋真係無從得知嘅。若果由1949年中共奪得江山之後到而家，要揾一個君王呢，佢最冇安全感嘅，最中意上電視嘅，最中意刷存在感嗰個呢，就肯定係習近平習大大啦。習近平呢就好中意上電視，好中意見媒體，因為怕大家唔記得咗佢存在，彰顯唔到佢嘅權力。但係十分奇怪嘅係，過去嗰3日踏入第4日呢，都未見到習近平露面嘅。咁開始有人揣測呢，會唔會習近平呢係病咗呢？因為早幾日大家見得到習近平係開會嘅時間呢，就咳咗2聲啊！開始有人猜測究竟習近平係咪病咗呢？若果病咗，佢係咪又患咗今次嘅武漢肺炎呢？淨係還是一般嘅傷風感冒呢？甚至有人揣測就話，最後一次習近平露面呢，即當時正係接見緊世衛秘書長譚德塞嘅。由於習近平曾經講過一句說話呢，佢係當時親自指揮呢一場抗疫嘅，咁所以有人懷疑會唔會習近平喺抗疫期間呢就已經惹上咗呢隻病毒啦，咁所以到而家連續3日，但踏入第4日呢，都仲未見到習近平嘅蹤影嘅。呢個當然係其中一個講法啦。第二個講法就係話，由於世衛呢，因為中國武漢肺炎嘅爆發呢，已經將全世界咧就進入咗一個緊急狀態，咁所以世界各國咧亦都採取咗相繼嘅行動，包括撤僑啦，係嘛，亦都禁止咗中國公民進入人哋嘅國家啦。咁琴日亦都詳細介紹咗俾大家聽啦。咁大話咧，而家有10幾個國家咧係禁止中國公民咧進入人哋嘅國家嘅，所以咧可以講話非常之難睇啦。咁正係因為咁嘅原因咧，咁習近平嘅政敵當然會把握時機咧。聲討佢嘅罪狀啦，因為既然個國家喺你手，你管理得唔好，咁你就唔好拿實得權力，應該分返啲權力出嚟啦。咁所以亦都有人猜測呢，點解連續幾日習近平未有露面，亦都可能係被政敵呢正在俾人逼宮啦。事實上，琴日華盛頓郵報呢，中國記者 Jerry Shi 呢就發表咗篇文章，佢認為今次中國武漢肺炎嘅疫情呢，正正就係中共嘅黑天鵝。呢個情況猶如蘇聯喺1986年當年呢，因為切爾諾貝爾核電廠爆發咁所以呢就成為一個大災難。而因為處理得唔好呢，亦都令到蘇聯呢後來解體嘅。今次中共會唔會重蹈當年蘇聯嘅覆轍呢？大家亦都唔排除有咁嘅可能性，因為習近平而家面對住俾人逼宮呢，就冇能力再能夠將所有權力集於一身噶啦。華盛頓郵報呢篇文章指出呢，習近平去年1月曾經警告中共嘅高層話，要提防黑天鵝嘅出現，咁動搖中共70年嘅統治。但係估都估唔到呢，1年之後黑天鵝果然真係出現咗，而且唔係嚟自美國華盛頓嘅國會，而係呢嚟自湖北武漢一個菜市場。咁目前嚟講，中共正係全力應付武漢肺炎同埋對內地經濟同全球健康嘅深遠影響，同時亦都要應付嚟自全國各地，包括官員以笨拙手法處理疫情引發嘅民怨啊嘛。呢篇文章亦都引述喺2003年曾經擔任英國駐華大使一等秘書嘅 Carrie Brown， 佢亦都係一位學者啊。佢又認為呢，武漢肺炎正正就係一個類似黑天鵝嘅時刻啦。佢認為呢個時刻，中國共產黨要向人民顯示佢高度集中嘅控制、高度集中協調嘅制度，以及中共一方主張社會契約嘅主張。但係好可惜呢，中共嘅合法性卻嚴重受到挑戰嘅。大家亦都發覺到呢，喺呢段時間，好多中國嘅民眾呢已經開始發覺共產黨呢根本上係一個邪惡嘅政權，佢哋冇能力呢再統治住14億人口噶啦。越嚟越多人呢明白到中共管理住14億人嘅手法呢，來來去去都係用恐懼同貪婪嘅啫。當呢14億人越嚟越多人醒覺，大家越嚟越唔再追求不必要嘅財富，唔再無限追求咩 GDP。如果當越嚟越多人醒覺，發覺原來中共過去以嚟都係靠個唔同嘅媒體去控制大家嘅思想嘅啫，亦都唔係咁可怕嘅話呢，咁中共喺呢次黑天鵝事件之後，分分鐘係會倒台嘅。
中共一旦倒台呢，就會發生類似俄羅斯嘅情況啦。好多地方就會四分五裂，相信呢亦都會進入呢數以十年計嘅軍閥割據嘅時代啦。香港同大陸嘅關係呢，其實一直以嚟都存在着正反嘅關係嚟嘅。即係話當中國好嘅時候呢，香港就唔方好啦。調翻轉呢，當中國唔好嗰陣呢，咪香港就鬼咁繁榮噶咯。大家睇翻過去以嚟都係咁啦。文革年代、韓戰年代，咁香港係咪朝氣勃勃啊？係嘛？自從2012年開始，中國要話有香港行使全面管治權之後呢，咁香港一直以嚟到而家都未有好日子過過。各位手足，我哋過去7、8個月以嚟呢，用我哋嘅鮮血、眼淚、身體嘅疲憊，同共產黨周旋咗大半年。若果真係俾我哋睇得到，今次呢，中共因為呢個黑天鵝事件呢，進入一個比較漫長嘅分崩離析或者社會動盪嘅時期嘅話呢，其實我哋就更加要堅守住我哋香港嘅局面，就唔可以俾佢進一步踩過嚟。至於過去一段時間，好似林鄭月娥啦、鄧炳強啦、肥華啦、陳肇始啦、凡此等等嘅人數之不盡嘅人呢，佢出賣香港利益嘅人呢，最終都係要受到香港法律嘅制裁嘅。佢哋係受到民間嘅審判，冇得走嘅，呢地道都冇用，最尾都要捉翻你翻嚟嘅。所以呢，今次香港嘅朋友呢，大家要記住我哋必須要有一個影子政府，隨時能夠接管到香港先得。其實面對住今次嘅疫情呢，相信任何稍為有智慧、稍為正常嘅人都應該知道點做嘅。唯獨是係而家嘅港共政權，因為凡事討好中央呢，先至會有咁大嘅落差嘅啫。其實今時今日嘅香港呢，根本已經進入無政府狀態噶啦。大家睇翻郵局又唔開啦，康文署又唔開啦，所有政府部門都唔開工啦，交易所亦都冇人開工，私人機構全部 working from home。咁所以整個香港今日呢，其實已經進入一個停頓嘅階段。根據過往沙士嘅經驗呢，呢啲病情呢、疫症呢，分分鐘都去到5、6月咧先至會停嘅。咁所以呢個無政府階段呢，亦都可能去到6月、7月咧先至會恢復過嚟嘅。每一位香港市民其實呢段時間更加應該學得呢如何去保本，如何去保命。因為未來嘅日子其實真正管理住香港嘅呢，就係各大小小嘅私營機構，就並唔係香港政府。每一個私人機構佢能夠發揮自己嘅積極作用，能夠管好自己嘅財富，管理好自己嘅員工，呢一點好重要管理好自己嘅業務，令到一切嘅嘢回復正常呢，係至關重要嘅。所以呢，只要我哋私人機構能夠維持住一定嘅運作，捱得到明天，直至到去到7月嘅話呢，咁一切就會回復正常啦。咁到時究竟特首係咪仲係林鄭柒娥呢？還是連警務處處長都換埋人呢？呢個我哋就要拭目以待啦。若果黑天鵝令到中共呢係進入分崩離析嘅話呢，香港好可能就成為中共嘅睡市，睇下到時花落誰家啦。今日同大家傾住咁多，遲下再見，拜拜。